而家咧都係好似返緊小學、中學咁樣，因為今日咧我哋會上第二堂。邊個上個禮拜日喺度㗎？舉一舉手先，精唔精彩啊？哇！精彩！咁我哋今日咧就係上第二堂，但係咧冇上到第一堂嘅唔緊要，我哋有少少recap 俾你哋嘅。我哋開始之前咧作一個禱告啊嘛，大家一齊低頭為我祈禱。親愛天父，我感謝你，感謝你咧，你係全能嘅神，你係創天造地嘅神，就感謝你，你係永遠都咁愛我哋，你係無處不在，你係時常都同我哋溝通，你係時常都同我哋去講緊嘢，去醫治我哋，去保守住我哋嘅。主啊，今日咧，我哋每一個人咧，而家係定睛喺你裏邊，我哋每一個人咧都要打開個心，打開我哋耳朵，打開我哋咧，拎走我哋所有理性嘅，我哋咧要喺心裏邊咧係同你去連結啊！主啊，你大大嘅充滿我哋，聖靈充滿住我哋每一個人，充滿住孩子。等我咧每一句說話咧講得清晰清楚，係主你親自同呢度每一個人講嘅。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我聽一聽阿門得唔得？阿門。我以前讀嘅基督教學校就係學咗頭先嗰首歌同埋阿門，但係大家一齊合一講阿門係好有力㗎。其實你知唔知啊？大家講多次啊！阿門 ，Amen。好，咁我哋咧好快咁樣講一講上個禮拜，因為今日呢今日嘅題目比較多，因為得2集，其實可以講10集嘅聽神嘅聲音。咁我哋好快咁樣講咧，上個禮拜大家見到我清唔清楚？我見到你唔係好清楚。OK， 上個禮拜咧，我哋就係講如何聆聽神嘅聲音，因為咧當那日，必有許多人會話：主啊，主啊，我哋唔係奉你嘅名，我哋去趕鬼醫治嘅咩？我哋唔係行異能嘅咩？但係耶穌就話：唔好意思，我唔識你啊！終有一日，我哋喺天國嘅時候，喺嗰度門其實真係會過呢一關，因為耶穌親自講㗎。有好多人喺你眼前，可能真係做神蹟奇事，可能喺你眼前做好多好犀利嘅嘢，或者 Instagram 有幾個 million follower 嘅教會，可能到最尾係入唔到天國嘅門㗎，因為耶穌真係有機會講：唔好意思，我唔識你啊！我哋想唔想做嗰啲門徒啊？唔想係咪？大聲，我聽一句唔想啫。我哋唔想，所以咧，你必須要認識神嘅聲音。我哋每一個人做基督徒最基本就係我哋要識聽神嘅聲音。好多人咧都會唔啱聽，我咪走咯，係嘛？但係魔鬼就好似昆蟲咁樣，無時無刻咧都係想擾亂你。我哋何止要聽神嘅聲音，仲有好多其他聲音㗎。上個禮拜咧，我就話第一個就係每個人都識聽㗎。我唔係有任何犀利過你哋。我同 Pastor Gay 同 Pastor Gay， 我哋唔係，我哋只不過練習多啲。你如果日夜專注同神好親密，你都可以聽到神嘅聲音。我哋大家係冇分別嘅，所以千祈唔好話啊牧師會聽到咯，啊邊個上電視嗰啲聽到咯，唔係啊，你絕對可以同神係非常非常親密。咁咧，我哋上次講就係神咧係有4個層面嘅關係嘅同神。第一就係學術型啦，就我哋好想哇聖經問答比賽冠軍嘅，我係最叻嘅，我喺教會咧我係乜嘢 pose 嘅，我係做呢個位嘅，我係做嗰個位嘅，呢啲學術型都 OK。你起碼你想係咪啊？起碼你想上進去上，但係咧下一個型就係不冷不熱，冇所謂啦，我係唔係都係咁噶啦，你中意點咪點咯。第3咧就係真係開始去打開耳朵啦，就係渴慕，你開始尋求啦。我 hungry 啦，我飢餓啦，我想知道我會返教會啦，我想祈禱啦，我想多啲敬拜啦。我自己喺屋企唔使星期日，我都係日夜都諗起神，我想同你對話。有啲可能同神摔交緊嘅，可能嬲緊神嘅，呢個都係渴慕型，因為你同神有交流。第4種咧就係親密，你同神好親密，你聽到神嘅聲音。你同神嗰種親密嗰種平安，我哋大家都見證到耶穌喺你裏邊個光，我哋睇到呢個就係你同神嘅親密，亦都唔可以話親密咗我就永遠都親密。你係我哋永久到我哋去天國都要務求我哋渴慕加親密。咁我哋唔好講太多啦，跟住最後我哋就講到，其實而家聽聲音係有4種聲音嘅。一個就係自己嗰把聲，你自己最中意同自己講啊，佢係咪話緊我啊？哎呀，佢哋講緊我是非啊！或者聽緊人嘅聲音，聽人嘅聲音咧，最危險就係睇埋 YouTube 啊，睇咗好多網上啲嘢咧，你個聲你都聽嘅，你根本都唔知自己諗緊乜。
第三把聲音就係加埋仇敵嘅聲音。仇敵係無時無刻都係想轟炸你嘅。你一日做咗基督徒嗰一日，仇敵就係日夜都想你唔好，想你病，想你死，想你走，想你唔好返教會，唔好同隔離嗰人講嘢，想你孤獨，想你孤立，想你覺得自己唔夠好。第四把聲音就係神嘅聲音。咁你過咗嗰三關之後呢，你就可以同神好親密。我聽到神嘅聲音。大家相唔相信你係可以聽到神嘅聲音㗎？ Amen。咁其實咧，今日有3件事想同大家講，但我就決定最精彩嗰 part 同你哋第一講先啦，因為大家都聽咗咁多啦，上個禮拜。咁最精彩，好多人成日問就係神係用乜嘢方法去同我講嘢㗎？係真係有把聲啊，有個天使走出嚟啊，定係點？我今日咁講，但係講呢樣嘢之前呢，我想提醒大家記住，俾神去揀佢同你講嘢嘅方法。你唔好逼住神，我一定要有發夢嘅，我一定咧要我一掀開嗰個聖經就要呢一句。我唔知而家呢句中唔中你而家發生緊嘅事啊！我一定咧，如果係神賜呢個男仔俾我，男仔而家呢1個鐘頭即刻打俾我，呢個就係你自己夾硬嚟，呢個唔係神嘅聲音。咁喺撒母耳，神咧呼召撒母耳嘅時候咧，佢就一路叫佢3聲，記唔記得？跟住佢話：係咪你呼召我啊？跟住佢以為係阿伊萊去呼召佢，其實唔係，係神同佢講嘢。咁佢一知道咗係神同佢講嘢嘅時候，佢第一句就話：請説你個僕人喺度。所以大家要記住，你想聽神嘅聲音，你係僕人，我哋係僕人，我哋唔係老細。你唔好話神啊，我一定要你而家咧呢一刻咧點，我要唔係。俾神去揀佢同你説話嘅方法。第一個方法呢，亦都係永遠都唔會錯。你哋今日如果乜嘢都唔記得呢，淨係記住呢個已經夠噶啦，根本就夠噶啦。第一個方法就係聖經咯。好似係人都知啦，其實唔係人都知噶。有啲人真係當聖經呢本書啊嘛，係好 common 啊，聖經啫嘛，係人都知道讀聖經噶啦。但我聽聞呢。邊個阿水話耳仔聽到喎？我聽聞咧，佢有好多神蹟奇事喎。我哋現今世代咧，未學行先學飛啊！好想我要見到好多嘢。呢間教會多啲神蹟嘅，我嚟呢度。聽聞嗰邊咧龍嗰個都聽到，我要去呢間教會。我要咧，你要睇得太多嘢。其實神根本就係最大嘅，同我哋説話就係聖經。大家同唔同意啊？同意啊！聽到大聲啲，同意。我知道咧，我哋在座呢度咁多人咧，有成一大半最近呢下半年非常努力睇聖經，好努力，好努力。我亦都非常之開心喜樂。我覺得最基本嘅一年最少要睇一次成本，但係嗰啲叫水過鴨背，你都要慢慢去咀嚼，慢慢去同神多啲嘅親密。聖經係不可以忘記，係第一，聖經係唔會錯嘅。我哋咧每夜都要咧。用神嘅話語嚟考察我哋發生緊咩事，所以如果你熟讀聖經嘅，你係根本係你行嘅所有路唔使咁多質疑嘅。我哋咧，神係唔會推翻佢講嘅説話嘅。佢講咗你敲門，佢一定會開門。佢講咗你求佢，佢必會應允你，即係佢會咯。佢唔會講錯嘅。當我哋面對好多考驗嘅時候咧，我哋好似耶穌咁樣要講如經上所說，因為呢個真係會幫到我哋。咁如果你遇到考驗嘅時候，你冇得如經上所說，咁你點樣遇到考驗啊？唔緊要，打俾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如經上所說，一齊去宣告。但係大家明唔明白睇聖經係有幾咁緊要？好緊要。嗱，今日好多嗱，跟住嚟緊呢10樣嘢咧，呢10零樣嘢咧。我特登係唔擺喺個 screen 嘅，因為我唔想大家點講咧，成個人跳咗落去。我跟住落嚟會好快咁樣講咧，神會仲用啲乜嘢方法同我哋講嘢。但係記住唔好 force 佢。第一就係聖靈嘅微小嘅聲音。我哋好多弟兄姊妹有見證，我突然間好似聽到個聲音叫我揾邊個跟住佢就得咗醫治啦。有啲微小嘅聲音。我哋睇約翰福音第14章26節。但保惠師，約翰福音第4章
14章26節。但保惠師就是父因我的名所要差來的聖靈，他要將一切的事教導你們，並且要叫你們想起我對你所說的一切話。聖經裏邊有無數次同我哋講咧，聖靈會啟示俾我哋聽嘅，聖靈會同我哋嘅說話嘅。咁所以咧，聖經係好緊要啦。第二就係聖靈都會同我哋說話，所以你接受聖靈去同你說話，亦都係好緊要嘅。喺哥林多前書2章4至5節，我說的話講的道，不是用智慧，嗰個係咩字啊？委員的言語，乃是用聖靈和大能去證明嘅。以賽亞書30章21節，你或向左或向右，大家唱得到啦。我必聽見後邊有把聲音，你是正路，這是正路，要行在其間，你行緊啱嘅路，天父會親自同我哋講嘅。今日唔係好夠時間，好簡短咁樣縮晒所有嘢喺90分鐘裏邊。但係呢，第一樣嘢係聖經，大家必須要時常去睇，時常去研究，因為神親自已經有本書俾你，唔會多一頁，唔會少一頁，就係因為啱啱好有啲字眼會同我哋說話。咁你透過聖靈去啟動你去睇聖經嘅時候呢，神會更加多嘅。我知道在座有啲弟兄姊妹信我超過10年、5年嗰啲，哇！有聖靈充滿之後，再睇翻本聖經係津津有味，每一頁都好似好即係神俾我哋嘅情信，好 personal 嘅，係冇人解釋到嗰一樣嘢，你就開始嘗試緊、體驗緊神同我哋嘅說話啦。第三樣嘢，神呢有機會，聖靈有機會同我哋說話呢，係用我哋嘅 conscience， 我哋嘅良知啊，我哋嘅良知就係啱同錯，我哋嘅 common sense 可以咁講。呢個第三個方法。Common sense 即係例如，如果有人話：喂，不如我哋而家食呢一樣嘢咯喎，咁呢樣嘢你睇到係發毛噶嘛？咁就算係牧師叫邊個叫，你 common sense 會同你講。呢個好似好搞笑、好低能嘅一個 example， 但係真係會有啲情況，你翻工有人話：喂，不如接咗呢單生意佢啊，咁樣啦。喂，不如我哋用呢個方法去揾呢個人啦。不如我哋上呢一個網去做呢樣，呢啲就係我形容嘅良知。我哋自己人生應該係知道有啲咩係對與錯，神都會同我哋說話嘅。OK， 聖靈都會用呢一樣嘢嚟同我哋講。咁但係個問題係呢個世界而家嘅所有嘅良知呢，個 common sense 係倒轉咗啊 ，upside down 啦。出面嘅社會，如果你講一個話題，你喺 YouTube， 佢係有幾十樣嘅答案，但係佢個答案全部都講得好啱嘅。咁所以點算呢？我哋大家要越嚟越團結，越嚟越一群人去講，喂，你點睇呢件事啊？我哋多啲去發問，你點睇而家呢個法律？而家你點睇而家呢個城市咁樣做？你點睇我而家呢個生意應該點做？你有啲嘢你 say yes 同 say no 可以好大問題。曾經有一位喺要做一個人要做一個 project， 個 project 全部人都好出名好有錢。咁但係擺到明係褻瀆神明㗎啦，佢係天父係唔喜悅嘅，一睇就知㗎啦。咁但係佢好掙扎，因為係可能係好大嘅機會，但係佢自己 common sense 已經同佢講，我唔會參與。跟住聖靈都會同佢俾個平安佢，而跟住牧者都同佢講，你做得啱。咁就係咁樣啦。良知呢個比較簡單啲。同埋咧，我繼續落去之前咧，我想同大家講。如果你聽到自己或者有一日你話我肯定神咁同我講嘅，100% 神同我講我要搬去非洲嘅，100%我曾經真係成日聽到呢句100% 我要搬去非洲，有機會錯啊嚇，因為咧我都好多前輩都練習咗50年60年，佢哋同我講千祈唔好100%，我哋真係唔知喎。可能有機會聽錯，除非係聖經寫嘅就100%啦。聖經係唔會錯，但係其他所有方法都有機會。咁如果你夠膽100%，你都幾驕傲。咁驕傲都係破口，即係你有機會錯，係咪？咁我繼續咯。第4個方法咧，神咧係會透過你嘅領袖去説話嘅。希伯來書13章17節，你們要依從那些引導你們的，
且要順服，因他們為你們的靈魂時刻警醒，要像那將來交賬的人。神揀選咗一啲領袖咧，去俾你哋，俾我哋，去同我哋，為咗我哋喺天上要交賬嘅。即係咧，你嘅領袖其實係好緊要，你喺邊間教會亦都好緊要。如果你自己聽到聲音，譬如真係有啲事發生，或者聖靈同你說話，聖經又係吻合嘅，咁神就話，天父就話揾2至3個人一齊去同意啊嘛。咁你可以特登揾一定會驚我嘅2至3個人，咁咪同意咗咪算咯。你係捉字蝨咁樣，係冇意思嘅。你嘅領袖喺神國裏邊係好重要，因為神嘅國咧係有框架嘅，神嘅國咧係有規律嘅，佢唔會無端端俾一個人喺嚿石度，我聽到神嘅聲音啊，我係先知啊，跟住佢一啲領袖都冇，佢係一啲同伴都冇，而係冇一個 family 係俾佢紮根嘅。神嘅國係好少咁樣，我唔可以話一定冇嘅，好少係咁樣。而且你諗下，如果一個人係咁樣嘅話，係冇領袖嘅，係冇自己嘅 family 嘅，喺一個教會嘅家嘅，好難去教訓，好難去話俾佢聽，好難同佢講。所以如果你想神透過領袖去幫你呢，你要紮根喺一間教會，紮根喺呢度，或者你唔覺得呢度係你教會，咁你自己祈禱，神可能會同你講，你要去邊度，去哪度。但係領袖係好緊要。咁如果你覺得呢個領袖有問題，你揾佢再上個領袖咯。我點解咁中意 IC Church 呢？就係因為我係有領袖，領袖亦都係有個領袖，全部都係講緊同一條 line 嘅嘢，亦都係我好清晰知道神擺咗我喺呢一度，明唔明啊？要有領袖。如果你唔覺得，你覺得我同 Pastor Kevin 係錯嘅，你咪即刻同 Pastor Gabe 講咯。我哋都覺得 Pastor Gabe 錯，即刻同 Pastor Paul 講。再覺得 Pastor Paul 澳洲嗰邊仲有好大嘅遮蓋，我哋係。基本上呢條船好穩陣 ，OK？ 我哋唔講其他人啊，其他教會任何嘢，我哋神係愛我哋神國每一個人，我哋係好合一嘅。大家而家 follow 唔 follow 住啊？去到越嚟越精彩咯。神咧亦都會透過 circumstances， 即係一啲情況去同我哋說話，亦都係好 common 嘅，成日發生嘅。例如約拿俾大魚吞咗，呢個咪一個情況，冇可能發生都發生咗嘅情況咯，係咪啊？喺阿保羅喺個監獄個門會自己開嘅，呢個係一個情況咯。大家有冇試過喺情況下神同你說話，你都解釋唔到㗎？可唔可以揮一揮手啊？我今日我唔喺個台度，係想同大家互動啲嘅，好多人喎，好多情況。又或者好多情況發生過，你睇唔到，或者你唔記得咗，或者太小事。我同大家講過我嘅背景啊，曾經我係喺美國開一啲唔係咁好嘅生意啊嘛。咁當時咧，我成日認住啦，我未識聽神嘅聲音㗎嘛。我信咗主，但係我唔係好識聽。我成日認住好似唔係好順暢咁樣，硬係好似自己做緊錯嘢喎。我以前做嗰啲生意係唔合法嘅，係唔好嘅，唔喜悅嘅，神唔喜悅嘅。但係美國好自由噶嘛，咁你又唔覺係真係咁大件事啊？好多人都做緊喎，好多基督徒都做緊㗎。咁之後咧，有一日，我隔離間屋嗰間屋係2層高嘅，好靚嗰啲屋，咁樣嗰啲屋。佢喺20分鐘內由頭燒到落尾，我係聽到個天空係白過而家係完全藍色嘅，有個雷電到呢間屋，跟住呢間屋係由頭燒到落尾。之後我聽到把聲音，其實你做緊嘅錯事咧，其實燒嘅應該係你間屋，但係你睇到啦咁樣。咁我就覺得，咦，我都仲係質疑啊！呢啲情況嚟啊，嗱，情況，咁巧啫，冇嘢嘅。繼續做我嘅壞事咯，我嘅壞事累到人一生一世㗎，會好唔係咁好㗎嗰陣時。另外一個例子，之後我天父好錫我，佢都一路想同我講嘢。之後有一日，突然之間由嗰日開始，連續90日3個月，每一日12點鐘到啦，差唔多。我唔知我幾時沖涼，但係我去親沖涼呢，因為美國人一起身去沖涼，個窗口咧就突然間啱會飛隻白色嘅貓頭鷹咁大嘅，
跟住個頭會咁樣望住我，一路望到你沖完涼為止，跟住就走啦。每日都係咁喎，3個月。跟住我問你想點啊？我早啲沖佢又喺度，我遲啲沖佢又喺度，唔知想點。呢啲都係情況啫，咁啱啫係嘛？咁啱得咁巧啫，咁巧啫。跟住當時我做緊壞事嘅時候咧，我曾經因為第一間屋，咦好似有啲毛菌喎，我頂唔順，我即刻連續喺1個禮拜內搬咗3次屋，連續1個禮拜內搬咗3次屋。第2間屋我一住落去2日內埲牆 boom 黑色，由白色變成黑色喎。跟住第3間屋啲燈全部燒晒，跟住又係埲牆變晒黑色，即係毛菌啊！我解釋唔到，但係當時我知道，拉以為我可能做緊錯事啊！你哋生命會唔會有一啲狀況？我講好嘅嘢先啦。最好嘅情況就係大家聽過我突然間收到一架車已經係好奇妙啦。收到一架車係神蹟奇事，但係個車牌呢，係我嘅生日，我同 Kevin 嘅名嘅 initials。咁呢個車牌亦都係我全個生日就係認證咗我留唔留喺香港嗰日。因為我喺嗰個禮拜就問天父：你究竟講唔講嘢㗎？我真係渴求，你講唔講嘢㗎？我要返美國啦，香港好亂啦，啲小朋友全部濕疹好緊要啊！我走人啦！你再唔講嘢，今個禮拜我走啦！當時我係好驕傲，我要神同我講嘢，呢個唔好嘅。神幾時同你講咪講咯，關你咩事？但我真係咁樣，而神咧係好有慈愛，滿有恩典。佢嗰個禮拜就俾咗呢架車我，俾架車已經好奇蹟啦，冇可能呢個情況。跟住個車牌就係同我講香港嘅寫法，我就知道我已經喊晒。OK， 我要留低。呢啲係情況，但係我都係 disclaimer 嗰句，你唔好因為情況就即刻就去馬，因為首先你要熟讀聖經。你唔熟讀聖經，你咁多情況，我聽過好多人好多情況之後，做一啲好 crazy 嘅事。你未讀聖經，你未熟讀聖經，唔好咁做咯。而你個背後有好多 motive， 好多嘢其實唔知嘅。所以我想好快咁樣講一講神同我哋説話嘅方式。有啲人呢係因為明明唔知道要返呢份工，又或者我究竟係咪應該同呢個女仔結婚？曾經有個好親人同我咁講，佢好愛神，佢好熟讀聖經。我要唔要同佢結婚呢？神啊，係咪我揀錯呢？我點樣呢？佢真係準備求婚，佢好驚。之後佢嗰一刻揸緊車擘大眼，嗰個街名就係呢個女仔嘅全名。咁呢個男仔就即刻打俾我，我真係要求婚啊！所以咧，神係會透過唔同嘅情況同我哋講嘢，但係大家要小心，唔好對號入座啦。有時真係你夾硬嚟嘅。我見到我哋一齊兩個人都飲同一杯水啊！係唔好咁樣。所以點解我分享第5樣就係呢啲情況發生之後，你都要揾你嘅牧者、揾你嘅領袖去溝通下，唔好求其揾2-3個人就話係啊，大家可能真係俾面你嘅啫。另外就係咪同聖經吻合？如果唔係嘅，你都唔應該去。另外一樣嘢就係透過你嘅異象啦，異象就好似一個 memory 咁樣，一個記憶，但係好似一幅圖，又或者一套戲咁樣喺你入邊睇到嘅。好多時可能係透過你敬拜嘅時候，你睇到一個異象。咁呢個如果想探討，可能要第二個 sermon 再講啦。另外就係發夢啦，發夢。身為一個超級發夢嘅人咧，神係我 BB 仔已經有好多夢噶啦。我想講發夢係好容易聽錯神嘅聲音，所以今日大家要記住，唔好太過依賴夢同埋你嘅異象。可能你係你自己嘅夢，你自己日有所思夜有所夢。所以我想好快咁講，係啊，但係神真係會發夢噶喎。喺聖經裏邊講咗百幾次唔同嘅夢，神真係會用夢同我哋講嘢，因為你嘅潛意識降低嘅時候，神就可以同我哋說話啦。但係要好小心，唔好轉咗入去，唔好黐咗線去話自己係發夢人。我身為一個真係超級發夢人啊，我電話裏面有多過500個夢嘅，係來自神嘅夢，我先寫低嘅。我可以同你一齊辨別。到而家呢一刻，我都唔可以話俾你聽，我啲夢係100%，絕對唔可以。我成日聽錯嘅，但係大家一齊切磋下咯，大家一齊聽下咯。天父咧曾經俾過一個夢，一個人佢就發明咗呢個衣車啊，衣車係一個夢嚟嘅。嗰個 periodic table 即係嗰個
咩啊？係啦，嗰個元素周期表 periodic elements 嗰個都係一個夢嚟嘅，神啟示咗俾人睇喎。個 DNA structure 我哋個 DNA 入邊係點樣，都係一個夢俾啲科學家佢就知道。甚至乎愛因斯坦都係有發好多夢，但係都係嗰句小心啲，唔好乜夢都話係神嘅，好容易聽錯。因為點解我會咁小心同大家講呢？我要上台講呢句。如果你將夢境同你嘅異象，你自己呢啲超自然嘅嘢做咗行咗好頭，你成日都追咗好似 fans 咁樣呢，魔鬼好容易入去就俾個假夢你，俾啲唔啱嘅嘢你，咁你就已經過錯咗啦。因為我哋個驕傲會完全勝過晒所有呢啲嘢，咁就要好小心，千祈唔好太過依賴，唔係唔 develop， 唔係唔去練習。慢慢練習，但係唔好話神俾咗個夢我啦，我而家要賣晒所有身家，而家我要準備世界末日啦，唔好咁樣，係啦。另外一樣嘢呢係會發生嘅，就係真係聽到聲音，真係聽到一把聲。因為喺聖經度成日都講噶啦，即係掃羅，點解你要咁對我嘅咧？係咪啊？咁或者係同頭先講撒母耳啦，撒母耳聽到嘅呢樣嘢唔係 common。大家都唔使覺得點解我聽唔到嘅，大部分99.9% 啲人都冇 audible voice 㗎，係大部分都冇嘅。就算聽到都唔知係咪。我覺得我好似有3次係有呢個聲，但係我都唔會話我一定聽到。你自己如果聽到話俾我哋聽，我哋一齊去見證，一齊去考察。天使亦都神都會用天使同我哋講嘢。喺聖經裏邊出咗200幾次，天使係會出現，或者天使會說話，係點樣做唔知，但係亦都有一大批人咧係好痴情走去做天使嘅 fans 嘅，咁呢個就唔得啦，因為非常之危險，亦都係我哋唔需要，所以好快咁樣講，天使係會有呢個狀況。我哋成個團隊去尼泊爾嘅時候咧，我好相信嗰陣時我哋真係爭啲俾人成班人圍住我哋準備係入醫院噶啦，因為嗰班本地人係好唔中意基督徒，跟住我哋好多人自己喺個我哋係見到個異象，但係大家之後先講翻，全部都見到好多天使飛咗埋嚟，跟住救咗我哋。跟住嗰日我哋係行得翻出去嘅，係好危險嗰陣時，但係超過3至4個人都見到。我好相信咧，天使呢一刻係絕對存在，可能有天使喺呢一度。我相信咧，有你自己每一個人咧，都至少有幾隻天使其實係時常保護緊你啊！如果唔係，你唔會活到而家去到呢度噶。係神去差派佢嘅天使去真係為你去做嘢嘅。咁但係我哋唔需要同天使講嘢，我哋亦都唔使崇拜天使，因為耶穌係王，耶穌係同我哋做事嘅。神亦都會用書啦，用唔同嘅人啦，用我哋朋友同你講嘢啦。咁所以咧，我知道在座有一位姊妹咧，佢係透過睇書嚟信耶穌嘅。咁係神真係會用書嚟同我哋說話。如果係咁嘅話咧，神亦魔鬼亦都會用好多書籍、好多唔同嘅嘢同我哋說話。所以大家都要辨別你睇緊啲乜嘢，你睇緊啲乜嘢嘅片，你同緊啲乜嘢朋友，佢哋嘅價值觀係乜嘢，佢哋係你係聽緊啲乜嘢落去耳朵咯。神亦都會透過創造去同我哋說話。好多時咧，神會用個山同你說話，用個海同你說話。我記得咧，有一次唔知成個教會好低沉啊，好多人發生啲唔開心嘅事。跟住嗰日有條雙彩虹喺度，由頭去到尾嘅，全部都見證住。我爸爸過身嘅嗰一日咧，嗰朝早我係最傷心嘅。但我一行出嗰個醫院咧，個天空係一片藍色，一嚿雲都冇啊！唔知點解一睇住個天空就好安慰、好平安，好似神親自用個天空同我講：我知你嘅感受。我相信神係用天氣成日同你說話嘅。如果唔係唔信主嗰啲人都會講天氣係落雨啊，唔想去打波啊嗰啲啦。天氣啊，神會用所有嘢同我哋講。神都會用你嘅寵物。你嘅 animals 或者用個創造，有啲人咧一唔開心去爬山咧，佢就好開心噶啦。有啲人咧好傷心嘅時候咧，唔得，我真係要去海灘。坐喺海灘嘅時候，個海已經同你講 everything is fine。唔知大家有冇同感？大家可以做，唔好淨係喺屋企睇手機。其實個大自然神已經同我哋說話。
另外一樣嘢，神同我哋會說話係你嘅感受、你嘅情緒、你嘅 senses。頭先敬拜嘅時候，每一次敬拜都有人係流眼淚嘅，有人係經歷到神嘅。透過你嘅敬拜、你嘅 senses、你嘅感受、情緒，神同你講嘢。大家會唔會毛管動㗎？毛管動都係一種方法，唔知咩嚟，但係有科學嘅根據。但係佢會用你嘅 senses 去同你說話嘅，你會 feel 到啲嘢嘅。你突然間凌晨3點唔想去墳場咧，有原因嘅，可能真係聖靈，喂，醒水啲唔好去，或者可能你個靈真係覺得我唔應該去呢個地方。有啲人咧去到接觸某啲嘢或者去廟咧會頭痛嘅，大家有冇呢啲 senses 㗎？你唔一定要舉手嘅。我一行到廟附近我會頭痛嘅。透過藝術啊，你哋嘅藝術、你嘅 sense， 或者你去一個畫展，你去聽音樂，神會好同到你說話。另外一樣好緊要嘅咧，就係神會用聖靈嘅恩賜同我哋嘅說話嘅。有人咧會用知識言語啦、智慧言語啦，可能突然之間你一路想知嘅嘢，你隔離有位弟兄、有位姊妹真係講到俾你聽，知道你嘅狀況。咁如果呢啲事發生，佢用智慧言語、知識言語去為你禱告嘅時候咧，你唔需要話哇你好勁啊！我想點？你唔好崇拜嗰個人，你係要知道神係幾咁大，佢用咗一個人去同你說話。因為最麻煩就係我哋人係好中意有偶像啊，我哋好中意將嗰件事提高咗，咁嗰個人可能驕傲。第二就係我哋亦都可以聽錯。透過先知性言語啦，透過你嘅方言講說話啦，透過你嘅 worship、你嘅敬拜。當我哋有時咧有啲靜嘅時間俾你敬拜嘅時候咧，其實想你大聲去唱啲嘢，因為每一個人都能夠寫歌噶，我相信每一個人都能夠作曲噶，因為咧聖靈喺你裏邊，其實聖靈係好想唱出嚟。咁你可以大膽啲唱。有時咧我哋大敬拜嘅話，大家一齊自己開聲唱。其實你係唱你自己嘅 melody 出嚟，自己嘅音韻，因為其實神可能用緊你嘅歌嚟同你說話。大衛不斷寫歌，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呢個 gift 嘅。神都會透過醫治係一個好大嘅 way 向你說話啦。就透過你嘅信心，有啲人呢，呢個我覺得最犀利嘅，有啲人個信心已經神同你講嘢。我信心大到我唔使見到呢啲任何嘢。我有本聖經，我個信心大到神已經個平安喺我裏邊。信心係一件好大嘅方法，神去同我哋嘅說話，唔需要咁多唔同嘅嘢。咁頭先講咗好多一連串嘅嘢，我特登唔寫出嚟，希望大家明白。但係我哋遲啲可以有啲 workshop， 真係慢慢逐個講。頭先只係小部分一啲方法。神會點樣同我哋講嘢？仲有好多唔同嘅方式，因為係好個人，係你同神之間嘅親密。我哋都好想聽多啲。大家其實，如果你覺得你聽到神聲音，或者有件事發生咗，有個情況，或者你睇聖經有啲啟發，你可以同你小組分享，同我哋分享。我哋其實大家喺呢一度就係想鐵磨鐵，一齊去越嚟越同神親密。我哋唔係想一兩個人親密，我哋想成個教會一齊同神親密。咁而家我哋就要講咧，聽神嘅聲音點樣聽？因為聽神嘅聲音係有條件嘅。大家如果瞓着咗咧，起身啦！聽神嘅聲音係有條件嘅。第一，因為你呢啲條件你唔明咧，你真係學咗飛啦！你要學行先。聽神聲音嘅條件第一樣就係主權。究竟神係咪你嘅神呢？最基本啊！如果我哋信神，但係我冇俾神去話事，去做我嘅主權，咁你係好大機會唔符合呢個條件去成日話我聽到神同我講嘢啊 ？No， 因為你最基本，我信耶穌嗰一刻，我決志，主啊，你入我生命，你係為我作主，我舊人死了，而家係新造嘅人啊嘛。咁你舊人死咗，你係要神做你嘅主權。如果你係做緊啲你明知係唔啱嘅嘢，你都繼續做嘅。即係主權唔係神咯。如果你係做緊啲你神一路同你講，喂，唔好行呢條路喎，你都要行嘅，
你冇聽神嘅主權，呢個你自己去猜考。神唔單止係我哋嘅救贖，即係佢救我哋，我哋信主嗰刻係我哋係入天堂 ，OK？ 最基本攞咗張 ticket， 我哋入天堂。但係如果神唔係你嘅主啊，咁唔使講呢啲飢唔飢餓去神嗰度話要唔要親密啊？你只係想掹車邊入到天堂嗰種關係。咁呢個你就又要自己探討下啦。到時天國神會識唔識我呢？我唔知，但我知道神好有恩典。呢度唔知點解突然間想同你講，有人喺度咧，好似我覺得好似喺度諗緊一個老人家，一啲老人家咧，佢哋最尾臨尾先至講我信主啊，咁計唔計㗎？我想提醒，唔知呢度邊個想知呢樣嘢？計啦，梗係，因為神好有恩典，老人家、小 BB， 所有呢啲神係絕對有恩典去俾我哋入天國嘅。不過我今日就同你講嘢，神係咪你嘅主權？如果就去到第二級咧，就係悔改啦。如果我哋生命裏邊咧有好多嘢未悔改嘅，我哋有好多門係打開咗嘅，咁唔使提頭先好精彩嗰啲嘢噶啦，唔好講夢，唔好講 vision， 唔好講呢啲嘢啦，因為你根本都喺罪入邊活緊。我冇可能一路開個酒吧，一路行緊犯法嘅嘢，一路喺度害緊人。但係同時間話俾你聽，我發夢咧，神話咧，你咧今日咧要宣教，冇可能 ，no way， 我都冇悔改嘅心，即係神唔係我主權，我冇悔改，係神嘅規律係唔可能發生嘅，係神會同一啲非基督徒講嘢，可能你喺聖經度睇到唔信主嘅人啊，嗰啲王啊，佢哋都發咗個夢，係神係會同佢哋講嘢，但係嗰啲人冇俾神做主權。咁佢嗰個夢唔係我嚟，係神係透視緊一啲嘢，但係佢唔會咁樣將你無端端變成一位先知咯，唔會啊。或者我哋入邊有冇一啲 excuse？我哋我唔緊要啦，我都得嘅，冇人知嘅。而家咁興，而家個個都覺得呢樣嘢啱㗎啦，個個都好老土嘅。呢個可能我哋未悔改，或者我哋有啲驕傲。你一啲唔啱聽啊！呢間教會講啲嘢咁到肉嘅，我走啦。我唔想啊！哇！呢班人好煩啊！哇！成日都祈禱啊！哇！咁多聚會啊，真係好煩啊！或者係咪我哋有啲 pride， 有一啲驕傲咧？有啲嘢唔想被教咧？恐懼都係一個好大嘅嘢，我哋需要悔改。好驚，好驚，好！我做咗媽咪之後，我嘅恐懼係大咗好多嘅。嗰種媽媽嗰種唔死得嘅恐懼，唔死得，係啊，大咗好多。我唔知你今日你嘅恐懼係乜嘢？會唔會係冇錢啊？會唔會係身體啊？或者會唔會係將來啊？我哋嘅財政啊？呢啲我哋全部都要交喺神嘅主權，然後要悔改，就係話神啊，對唔住，我唔應該做咗王嘅。另外一樣需要悔改嘅事咧，好多人都令到你聽唔到神嘅聲音咧，就係不能夠去原諒啊 ，spirit of offense。即係你有被冒犯嘅靈喺入邊啊！哇！你講親啲嘢我都好到肉嬲嬲地啊！我個樣好 nice，我心裏面覺得你白痴啊，係咪好到肉啊？或者咧入邊硬係原諒唔到人啊！我講好啊，原諒你咯，心裏我唔睬你啫嘛，食蕉啦你。我哋心裏邊如果係唔似耶穌嘅呢啲，我哋都要去悔改，因為會牽連到我哋好難同神親近，好難聽到神嘅聲音。Okay. 第三樣嘅方式，我哋嘅條件就係我哋要有信心。神係會同我哋說話，但係首先我哋要有信心。我知在座有好多人等咗好耐，我等咗幾多年，我要幾耐你先同我講嘢？究竟要點樣？無論點樣，我哋都要有信心。神係話咗要醫你個病，佢會醫好你。神係話咗你和你一家都得救。佢應承咗你，咁我哋要有信心一路宣告。唔係啊，神同我講，我和我一家都得救，所以我要一路宣告。信心係一個好大嘅條件，要聽到神嘅聲音。如果你叫神根本都冇乜信心嘅，咁你打電話俾神做咩啫？你打去揾你啲 friend 咪得咯。一定要好有信心，千祈唔好成日同人講，唔知啊，神可能唔記得咗我咧，神可能好忙咧。呢個係對神冇信心。我哋唔講呢啲嘢。
另外一樣嘢就係聖靈充滿，聖靈充滿係非常緊要。我哋現今世代好多基督徒咧係好熟讀聖經，好知道教會個遊戲係點玩，教會係乜嘢嚟，點樣同每個人講嘢。但係我哋去藐視咗聖靈，我哋將聖靈擺得好細，呢個係一個條件嚟，好難聽到神嘅聲音。因為耶穌親自講佢派保惠師俾我哋，就係同我哋說話啊嘛。但係你藐視聖靈，我問咗呢個人先啦，我問咗聖靈自己想同你講嘢，我點解會即刻走去揾呢個人去問答案呢？聖靈親自要同你說話，所以聖靈充滿係好緊要。一陣我希望有少少時間，如果大家未試過聖靈充滿嘅，你可以勇敢去邀請聖靈去充滿你。最後一樣嘢呢係屬靈嘅爭戰，我唔想講得太多屬靈嘅爭戰，因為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話題。魔鬼無時無刻每分每秒啊，都係同你打緊仗。大家望住我得唔得？望住我對眼，我同我個女成日講，你望住我，我要話俾你聽，魔鬼無時無刻每分每秒都同你打緊仗。你以為你有得唞咩 ？No！ 你信咗主嗰刻，魔鬼就係想擊打你，佢想 Tony 你唔成功，佢想你唔返教會添，佢想 silence 你唔知點算。魔鬼係無時無刻都同我哋打緊仗。咁所以咧，屬靈嘅爭戰，有啲人成日話我屬靈爭戰緊啊。其實我明，不過我哋有方法嘅。我哋成個教會喺埋一齊去爭戰，一齊去禱告。Pastor Gay今朝早咧就講咗，我哋下個禮拜日咧係有14日嘅禁食禱告，全教會一齊禁食禱告，亦都係屬靈爭戰最好嘅一個方法。敬拜又係屬靈爭戰最好嘅方法。你要着晒成副軍裝去打仗，着咗成副軍裝你唔使驚，但係你着住睡衣成日出去打仗，咁真係又唔出現喎，幫你唔到啊，好難幫你喎。所以呢幾樣嘢係聽神聲音嘅一啲條件，你必須有嘅。另外係想講，今日可能長少少。其實咧，聽神嘅聲音個個都聽到，但係有一啲嘢牽連住我哋，令到我哋聽唔到嘅。第一就係我哋唔夠愛神愛人啊！聽神聲音第一個阻礙就係我哋冇愛神愛人。如果我哋唔能夠愛神同埋愛人啊，我唔係講緊你中意嗰啲人，我係講緊呢，假如你好唔中意啊，覺得佢好，我唔想見到呢個樣啊，嗰個人你都唔識愛嘅話，神做咩要同你講咁多嘢咧？我哋都唔識得活，點解佢會同你講嘢啊？另外阻移你嘅係你嘅不信。魔鬼條蛇就係話神係咪真係咁講？咁啊出咗事啊！你嘅不信。另外一樣嘢阻礙到神同你說話咧，係唔順服啊！明明聽到神點同你講，但係你係都唔服，我唔去。啲媽媽會同啲仔女講 Go to your room， 你唔聽人講嘢嘅。咁我已經罰緊你，你唔聽人講嘢喎。咁之後你媽媽，我而家想攞20蚊出去玩啊。咁個媽媽點會繼續？你一路都唔乖，我點樣繼續？你都唔順服，我點樣繼續同你越嚟越親近？你越嚟越遠緊，你走緊越嚟越遠。所以你同啲咩人一齊去唔順服係好 high 嘅，因為大家都覺得好互相係咯，唔緊要啦，你又係咁啊，我又係咁咯。唔順服，越嚟越遠神，係點聽到神聲音呢？ Undeveloped spirit， 我哋個腦好犀利，今日個個都睇緊好多聖經，讀緊神學，或者 YouTube 睇無數嘅片，好叻好叻。但係我哋個靈係唔去讓神去 develop 去建造，係冇用噶。我哋個靈魂體係一齊噶嘛，咁你好叻啊，你個知識好叻，但係你唔肯讓你個靈去打開，係阻礙到我哋去聽嘅。另外一樣最大嘅阻移呢，係偶像。香港最大阻移我哋聽神嘅聲音就係錢啊！錢，我哋日日都諗住錢就令到我哋聽唔到。我哋今日嘅態度對於聽神嘅聲音係點樣呢？
大家一齊起身好嗎？今日呢，好似表面上好 technical， 好似好多細節嘢啊，抄都抄唔切。唔使抄，因為神根本就係日夜都同我哋一齊，同我哋說話。神呢係想我哋拎走呢啲阻礙，但係最大嘅就係神想我哋個心軟啲。只要你係飢餓，我都想聽啊。佢話一粒芥菜種，我哋嘅信心就夠噶啦嘛，係足夠。頭先以上講嘅所有咁多嘢，你要記得，我有啲信心，我要軟化，我就聽到神嘅聲音。好耐之前，我喺美國，我覺得我好污糟啊！我成日形容自己咧係雞啊，上網講都係咁。我形容自己係雞，因為我好污糟，我唔配做神嘅子民，我唔配。首先我個名叫李佩啊，有人成日咁提我，但係跟住咧 Pastor Kevin 咧嗰陣時候啱翻嚟，佢日日同我講：你係隻鷹，你係隻鷹。神透過佢講我係隻鷹，我唔係隻鷹啊，I'm a chicken。跟住咧，差唔多每個禮拜日都有一隻鷹咧，成日喺呢棟大廈圍繞啊。頭先今日都有一隻鷹。但係之後我突然間好記得一個影像，就係有一個禮拜，呢15年嚟得一次嘅星期日，我係見到超過200隻鷹喺呢個地方圍住。Yes， 200隻鷹係咁樣嘅。當時係一模一樣係咁樣嘅。This is what I saw。跟住咧，神就同我講：他們必如鷹展翅上騰。他們奔跑卻不疲倦，行走卻不疲乏。今日我好相信神係同你講，你哋就係同我一齊飛嘅鷹嚟嘅。我哋咧嗰啲 technical 嘢細細啲，我哋慢慢學。頭先只係一個 preview 俾你知道下年會發生咩事。我非常之相信我哋呢個教會係呢班鷹喺埋一齊去學聽神嘅聲音，一齊去學親近，一齊去悔改。我哋個個都冇擺神喺主權嘅曾經，但係我哋一齊去咁做，我哋一齊去悔改，一齊去讚美，一齊去崇拜，我哋一齊去學習點樣去親近。我唔知點解神擺我哋喺呢間教會，但係好明顯，如果你知道呢個係你嘅 home church， 係有原因點解你要喺度啊，CC？係有原因點解我哋會喺呢棟大廈係全世界最高嘅地方集住，唔係淨係俾你自己揾出你條路，我應該點做，我揾咩工啊？唔係啊，係因為我哋喺香港係一群鷹，將會係喺香港好有影響力，去幫助我哋身邊好多人去聽神嘅聲音。我哋唔需要啲人去做啲乜嘢偉事咩事，淨係自己聽神嘅聲音。然後我哋幫助我哋朋友成班人一齊去聽，聽得準，聽得好，我相信神就好喜悅。當我哋做一個神喜悅嘅教會嘅時候，呢個教會係非常之有影響力，唔單止淨係香港，喺亞洲，喺全世界，每間教會學聽神嘅聲音嘅時候，都係咁樣開始。而嗰間教會聖靈只要喺我哋裏邊，我哋錯嘅機會都少啲，我哋一齊去學習，好嗎？我想大家匿埋眼，請你閉上眼睛。今日咧，讓我可以分享少少聽神嘅聲音。呢2次係我嘅 It's my honor， 因為我一啲都唔配，但係主啊，我信服，我信服。主啊，願呢一度每一個人咧都同你去親密。如果你今日你係想話神啊，你同我講嘢啦，我請你舉手俾我睇。你可以舉高你嘅手，因為呢個係我同你做見證嘅啫，冇人需要知，冇人需要知我哋去到咩階段，有冇人發夢，有冇人有異象。But
你如果想同神親密嘅，今日我做證，我而家為你去祈禱。主啊，你見到我哋呢度每一個微小嘅孩子啊，我哋全部都係細路仔，但你咧就將我哋做一群鷹啊，因為咧我哋如鷹展翅上騰啊。主啊，你話我哋咧唔會疲乏嘅，我哋唔會攰嘅，因為咧我哋係有你嘅恩典，有你同我哋同在。我奉耶穌基督嘅名，我斥責捆綁一切咧阻礙呢度每一個人聽神嘅聲音嘅所有靈，所有嘅武器，任何呢啲唔屬於神嘅，即刻退去，去到耶穌基督嘅腳前。我哋呢度呢一班人呢，係認真想聽神你嘅聲音嘅。主啊，你咧親自同我哋說話，就由今日開始令到我哋去靈裏邊第二個境界，喺我哋敬拜裏邊第二個境界，喺我哋咧去信你嘅時候個順服去到第二個境界。主啊，你教我哋點樣辨別，因為呢個世代而家係好黑暗喺出邊，但係主啊，你擺我哋喺光入邊，讓我哋成為呢個世界嘅光，世界嘅鹽。Lord, talk to us.